Hello，大家好啊！Sam 周街走啊！今日阿 Sam 同大家嚟到呢個石硤尾同埋呢個深水埗交界啦。而家行緊呢條係石硤南昌街嘅呢條係，對面有一棟新嘅私人住宅起緊啊！時間係晏晝1點31分。呢啲橫街有啲水電工程啊，嗰啲五金鋪嗰啲。呢間係叫燒味廚房。有埋兩餸飯食添，我隔離呢間又係食燒味嘅。過馬路呢條都係南昌街啊！呢度有間明星金閣嘅酒家。出邊呢條大馬路係大埔道啊！呢間係明星金閣啊！呢啲拉晒閘，唔知係咪又係冇做？傳奇大排檔呢間叫做咁勁嘅一個名，傳奇啊，係一個傳奇嚟嘅大排檔。萬寧啊，呢度有間。呢度又係厚興裕記啦，好多分店嘅厚興裕記。隔離有間跌打嘅，呢啲咩明星眼鏡店，唔知係休息定係冇做。呢度上邊有啲竹仔嗰啲咯。有啲舊式呢啲嘅電器行，哇！啲樓梯底都好舊喎，呢啲。側邊度應該有啲，之前有啲人喺度做生意嘅，但係而家都冇晒啦。哇！呢度有啲粉紅色光管仔添，有啲1樓1喺上邊嘅呢啲就。呢度有啲平價超市。打橫呢條係石硤尾街嘅，呢條係
過馬路呢條係大埔道喎。呢一條就係元州街啦，呢條。過嚟呢一邊馬路有間食雲吞麵啊、牛雜嗰啲。呢間車仔麵就唔知係未開定乜嘢啦。你打翻俾佢啦。但係門口啊擺啲貨喺度嘅，因為呢間係最主要賣啲芒果嘅產品嘅。呢間原本係小鍋米線嘅，又冇做啦。呢間又係食梳乎厘嘅。個機鋪你啊喺個機嗰度。哇！但係都唔平，一個50蚊。好少焦糖嗰啲係45蚊，朱古力就係45蚊。最貴係咩先？最貴係呢個雙重滋味，同埋呢個開心果。因為小弟都 OK 中意食梳乎厘啊！我記得喺尖沙咀嘅 D1咧上邊咧，好似係4樓啊，有一間食嗰啲梳乎厘咧，哇幾好食㗎嗰間真係。呢度有啲嗰啲養生館啊，嚟呢間係食魚蛋粉嘅。呢啲又係咯，甜品呢啲唔知係咪冇開嘅。呢間係食川菜嘅呢間。以前嗰啲唔會起粒啊，佢呢啲會起粒㗎。呢間叫善坊啊。哦，係食齋嗰啲嘅呢間係。呢度有個叫華麗購物廣場，有啲中醫診所呢。呢條係元州街嘅，呢條係。呢度有間利公民啊！哇！呢啲好懷舊嗰啲啡色嗰啲冷衫都唔平喎。咁呢件咁樣嘅短袖已經講緊665蚊。
長袖呢啲就750蚊添。秋蟬牌啊，我記得係香港製造。哇！呢啲真係會計做會計嗰啲咧，嗰啲寫字樓嗰啲哥哥仔着嗰啲冷衫，800蚊一件。呢啲背心啊，700蚊一件。呢條係南昌街啊！呢度有間叫懷舊玩具喎。有好多啲浪膠公仔啦。應該係啲美容屋嚟嘅，應該係賣陳皮嘅，賣陳皮賣涼果嘅。呢間叫月明軒海鮮菜館，而家又係咁嘅樣啦，已經。呢度有啲賣麻雀機喎，3388蚊一台嘅呢啲麻雀機，全自動麻雀機啊！哇，好科幻喎！佢幫你排好晒啲牌，跟住升翻上嚟嘅，頭先見到。隔離呢間又變咗個吉鋪啦。先前你應該食串燒喎，BBQ 嗰啲嘅。呢條係福榮街嘅呢條。呢度有一間叫麗德時尚，咁嗰啲衫啊掛到過隔離嗰啲吉鋪嗰度啦。隔離變咗吉鋪，佢又愛嚟掛衫，好多嘢賣喎呢間。哇！呢度好多外傭姐姐啊，呢度區域，埋有啲飲品賣添。即係有人喺度做生意咯，係，即係有嘢食賣，有嘢飲。過馬路呢條南昌街啊！呢度有間飲果汁嘅，呢條就係玩具街啦。好 neat 㗎喎！
側邊有啲夾公仔機啲都有。你得嗰度冇乜講啊嘛？呢度啊，呢度賣乜啊？去邊啊？佢哋呢條街就以前我話嚟得多啲。以前我個仔細個嗰陣，有時星期日都同佢過嚟呢度買玩具。而家少行好多啦，而家。呢度都有啲男裝賣喎，呢度。呢間專賣男裝添嘅，仲係。呢度係專賣拖鞋嘅，主力賣拖鞋啊，拖鞋啊、皮鞋嗰啲佢又冇喎，即係主力賣拖鞋。轉個頭翻嚟咪知咯，兩隻垃圾嘢算話，好邊個？呢間叫美麗華珠寶金行，咁啊佢寫就已經開業咗39週年啦呢個。呢間有啦，我記得即係細個行呢啲深水埗都見到呢間珠寶行其實就。呢度有間藥妝啊！仲有啲大陸嘅陳皮特飲啊，4蚊一支。呢啲茶又係4蚊支。呢度就係維記啦，食豬潤麵嘅呢間就。星期日我就唔會喺呢度食嘅，因為好多人。如果閒日行開就會食啦。兩邊都係要排隊啊！豬潤麵我見到係39蚊，潤牛啊唔係豬潤係啊，潤牛嗰啲就42蚊。呢間都係維記，都係要排隊，星期日就好墟冚嘅。
咁啊，老老實實都幾好食嘅，我覺得30零蚊，同埋好大碗嘅，啲牛肉同埋啲豬膶都好捨得俾人哋食，即係唔係得少少嗰啲咯，幾片咁樣嗰啲咯。呢間都係維記嘅，幾好生意啊！禮拜真係。呢間係功夫點心啊！係啊，你個行動先，你睇到聲咩？冇人睇到。呢間係 U 購喎，咁啊而家圍咗一版啊！對面就係呢個文記車仔麵啦，3間鋪喎，中間嗰間貼咗紅紙啊，唔知係新開定係乜嘢啊？呢條街有好多嘢食啦。呢間啊劉心記啊，應該係食雲吞麵咯，竹升麵嗰啲咯，又係要排隊啊！呢間係新知食。呢條街有好多嘢食嘅，真係。呢間係燒鵝大王，哇！佢但係啲嘢一啲都唔平喎，嗰啲燒肉叉燒飯啊、燒肉飯啊嗰啲63蚊一碗喎，一碟係66蚊喎。啲叉雞飯嗰啲66蚊一碗。呢間又係文記，哇！好多間鋪頭喎，文記真係，咁成4、5間鋪頭我諗有。因為先比較滿啊。係咯，我等低。呢間小食啦。打橫呢條就係桂林街啦。那個奶勾兑一下。呢間椰汁大王都好飲嘅，我覺得。細杯而家都22蚊啊，大杯25蚊。隔離間甘蔗王啊，一間係賣椰子，一間係賣竹蔗啊。佢啲係即榨嘅甘蔗汁嚟嘅，好飲啊！呢啲甘蔗汁細杯啊22蚊，即係同隔離呢個椰子王價錢一樣咯，係咯。大杯又係25蚊，隔離嘅椰子王又係。不過各有喜好咯，有啲人係中意椰子，有啲人用甘蔗係即刻榨嘅，其實呢個就。
真材實料啊！隔離都有啲老外想幫襯添啊！係咯，啲外國人有冇興趣飲蔗汁嗰樣嘢嘅咧？我真係唔係好知道。睇錯地圖啦！桂林街啊，呢條係。It was呢度有幾間電信公司。咁啊！啲車轉出嚟呢條係福華街嘅。好啦，又同大家行咗一轉呢個深水埗啦，算係石硤尾嗰邊行過嚟深水埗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，大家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支持訂閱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